拍緊啦！着緊龍蝦衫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咗三寶嘅終點站。咁呢個咧就係冰海嚟嘅，咁應該好深嘅，所以唔會驚跌落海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三寶船啦。過嚟呢邊啦，見到紅色衫嗰啲啊，就係龍蝦啦。頭先我哋已經做咗龍蝦人咧，就跳落去炸鑊啦。過嚟啊，我哋近啲睇啊！哇，咁遠！最搞笑咧係上船嗰一下，真係好似撩隻龍蝦上嚟食咁樣。睇下幾狼狽，但係要咁樣扯佢上嚟，就係咁樣啦，有得浮啦，我哋浮咗好耐啊，真係10分鐘。好好玩啊！呢個體驗，貴啲都值得嚟玩嘅，一定要試下嚟啊！芬蘭嚟咧唔嚟玩咧就嘥咗。嗱，睇住佢咁樣伸高隻手，個女仔就會拉佢上嚟。哇！睇下呢度好正啊，環境。咁啊天氣非常好啊，藍天啊，